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nathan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睇呢個傳感中心咧。傳感中心比較少放盤嘅，位置上邊其實幾好嘅，因為佢近翻住呢個地鐵站。一落去咧，樓下就係商場呢個新之城。同埋就係望翻住咧個景觀，相對嚟講都算係叫開揚啦。今次睇呢個單位咧，咁就有裝修嘅。業主就委託我哋放盤，咁我哋帶大家睇睇附近嘅環境之後咧，就會即刻上單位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嚟單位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2座，裝層嘅 A 室，實用面積咧就375尺，建築就506尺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2房1廁嘅間隔啦。業主咧就間隔方面有少少改動過嘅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，剝咗原先嘅緊廚啦。而家你見到咧呢個開放式廚房咧亦都做咗張吧台啦。吧台呢邊咧就可以其實當埋餐台咁樣用，變相咧嗰個空間感就會大啲。如果你係2至3個人住啦，咁其實呢個空間我覺得都相對足夠，因為佢做咗開放式廚房之後咧，個飯廳嗰個 area 咧相對嚟講係成個單位係空間係大咗好多嘅。亦都可以影個廚房俾大家睇下啦。基本嘅電器啦，洗衣機、雪櫃啦，做咗呢個嘅電磁爐啦，抽油煙機，呢啲家電咧業主都係大概係近呢幾年先裝修添置上去啫，所以都好新嘅。而家呢個單位咧，佢買翻嚟嘅時候就業主都已經係重新裝修好晒㗎啦。換咗地板啦，水電喉嗰啲全部換晒啦。外牆嗰個外牆用咗一個白色啦，亦都做咗啲嘅假天花喺度。望出去景觀咧，呢邊個方向咧幾好喎，向翻東南位喎呢邊就。望翻住咧自己傳感中心嗰個嘅平台啦，佢自己會有一個嘅室外嘅遊樂場啦。對面呢一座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南豐中心。傳感個位置其實就喺呢個荃灣公共圖書館嘅隔離嘅啫。相對嚟講都係地鐵沿線，就好方便。樓下就係商場呢個嘅新之城。我哋再睇埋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咧，如果你買呢啲樓齡嘅樓咧，裝修最貴嘅基本上係廚房同廁所。廁所業主都重新做過裝修，轉咗做企缸啦，做咗一啲嘅防水啦，座廁啊，呢啲嘅洗手盆啊，各樣嘢呢啲都做好晒㗎啦。基本上你一買翻嚟就已經可以住得，亦都係一個浴室寶。洗手間入到嚟咧，就係走廊位啦。而家咧就係我哋睇埋嗰2間房。呢一間房咧就做咗主人房。佢就其實好利用個空間咧，將大床咧做埋上窗台嘅。變相攞埋個窗台位做咧，你見到咧呢張成差唔多5尺床，亦都係升高咗咧，望出去個景觀又開揚啦。二來就係你成間房嗰個空間唔會俾個窗台佔咗嗰個空間，變相係成個房咧你係會用得盡。同埋佢就衣櫃係做到上頂啦，亦都中間呢度咧有空間可以俾你善用我嚟做多張梳妝台係啦。成間房都冇浪費到個窗台咁賣㗎啦。冷氣機頭先影過啦，都轉換晒嘅，做咗分體。之後入嚟咧，另外一間睡房啦。睡房呢個都係一樣啦。原裝間隔，就呢個就冇做到家私嘅。又係啦，因為傳感啲窗台會比較大啲，即係呢一個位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住戶都會係愛嚟做呢個地台床啊。就將張床咧就上埋上窗台，變相就利用埋個空間。好，去翻後邊呢度咧，就會有個入牆嘅衣櫃位俾你，我哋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嘅。成間房就都幾見細，係啦。呢間房就冇做到分體啦，都係原裝嘅窗口機。傳感中心咧，第二個特色咧就係樓下喺呢個馬會啊，投注站啊非常之方便，買六合彩又可以一落樓下就已經有。另外就係佢行翻個地鐵站亦都非常之近啦。我哋一落樓咧，沿住直行上扶手電梯咧，就已經到呢個新之城，即係南豐中心嗰個位置。然之後就行翻個地鐵站，就大概講緊5分鐘左右啦。樓下亦都有巴士站咧，啲車就去翻葵芳啊，出翻去九龍啊。交通啊、衣食住行配套亦都非常之方便。對面呢度咧就已經係路德圍啦。
咁啊，路德圍基本上好多民生嘢食啦，咁啊茶餐廳啊，啲海南雞飯啊、糖水啊嗰啲全部都有齊晒喺度。好，咁單位睇完啦，咁啊可以喺留言話翻俾我哋聽，咁你有啲咩單位仲想睇，或者邊個屋苑想睇嘅，咁我哋有時間就會去影俾你睇。咁啊，如果你對傳感中心呢個屋苑有興趣啊，又或者其他附近屋苑都有留意開嘅，咁不妨可以聯絡我哋啊，幫你留意下睇下有冇筍盤。咁啊，今集就係咁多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